咁今次咧嚟到就係第5件單品啦。咁我身上而家呢一件咧係麻質料嚟嘅棉麻。咁呢一件咧其實我都係已經掉落洗衣機度完全洗過啦，佢都係完全唔會有好大嘅分別啦。個質地依舊都仲係超級好嘅。咁所以如果可能你哋中意啲透透地、薄身嘅、鬆身嘅，夏天好熱身嘅呢一件質地咧，我係強烈大家推薦咧係要揀呢一件外套嘅，因為成件仲要係數量有限，賣晒就冇噶啦呢一件外套。咁阿姨身上而家呢件咧就相比上咧係短身少少同埋厚身啲嘅，佢呢件係西裝布料。咁呢一件佢做咗一個弧形嘅設計啦，後面咧係做咗橡筋位置嘅。咁如果可能你話中意啲褸短身少少咧，就可以考慮揀阿姨呢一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想要長身啲同埋薄身啲咧，就可以揀我考慮我而家身上着緊呢一件嘅。我身上呢件有黑色同埋白色，一個色冚白色。咁如果可能你平時係喺室內啦，開冷氣比較即係喺冷氣地方比較長時間啦，咁你就可以揀厚身少少，因為可能驚有時開冷氣啊，成日時候會有少少涼，咁可以揀厚身少少啦，咁都好睇過嘅，因為有啲人近望一下我而家身上而家着緊呢一件啦，佢真係有少少透啦，同埋成件咧都係好軟熟嘅，同埋咧係唔會潮嘅。成件咧我而家着緊咧，我係洗完完全冇燙嘅情況之下咧 show 俾你哋望嘅，係啦，佢唔會潮崩崩咁咯，所以好好嘅呢件。咁另外 Conny 個身上咧係兩隻色嘅，有黑色同埋白色，款咧係做咗呢個斜弧形嘅。係啦，呢件咧後面同佢一樣有做橡筋，咁個橡筋係好大嘅，咁佢呢一件橡筋咧就冇咁大，我呢件係好大嘅，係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唔透係比較上好睇噶。咁啊睇翻你哋想要邊一隻質地啦。